今日嘅讀經呢，耳熟能詳。第一篇讀經講天主願意人悔改，遠離罪過，獲得生命。所以佢話：如果個惡人啊，到最後佢悔改啦，佢行善啦，咁佢得救。天主唔再計較佢嘅過去㗎，所以聖人都有佢嘅過去㗎，而罪人呢都有佢嘅將來。不過，如果一個平常做開好事嘅，但係最後佢墮落啦，佢決定啦去行惡嘅話呢，咁佢就會因為佢嘅作惡啦而受到懲罰嘅。天主話：唔係我哋嘅做法唔公道啊，而係如果人呢離開佢嘅惡而行善，咁佢就行善。佢呢個善嘅本身呢，使到佢改過嘛、遷善嘛，就得救。反過嚟，如果人離開咗正義，咁就死於佢嘅作惡啦。咁睇起上嚟呢，善惡由人喎。生死由人喎，唔係天主俾唔俾，係你自己揀㗎。咁所以今日嘅摘禱經啦，有一句好值得我哋求。今日摘禱經，求天主使我哋甘心情願克己修身，而得到靈魂上嘅神益，為我甘心情願啦，呢個係真係要求。有時我哋行善唔係甘心情願，只不過可能真係貪圖一啲利益，甚至只不過係抽水嚟嘅啫。有好多人因為沽名釣譽噶嘛，所以唔係甘心情願。不過有啲人做咗啲惡事呢，又唔係甘心情願嘅喎。有時真係環境所逼，人在江湖，唔係甘心情願。咁所以有得改過咯，因為唔係甘心情願嘅，佢總想辦法呢跳出呢一個險江，總想辦法呢離開呢個使人犯罪嘅環境㗎。所以甘心情願呢喺佢內心世界嗰種嘅抉擇啊，咁而地福音呢，亦都講到呢個問題㗎。佢話不可殺人，個個都知，但係係咪咁消極嘅呢？或者你總都好恨緊人，你冇殺人，不過你恨緊人，你個心唔放過人，你個心詛咒緊人。咁所以呢，都要受譴責㗎。所以今日嘅聖經都要求我哋係甘心情願咁去履行正義，甘心情願咁去愛每一個人。所以
耶穌話：如果你祭壇前要獻上你嘅祭品，但想起有弟兄怨你嘅事，注意喎，唔係你怨弟兄喎，係弟兄怨你喎。你怨你嘅弟兄，你主動去和解，應該。但係反過嚟喎，係弟兄怨你，咁就更睇到你是否甘心情願。你願意愛佢，你唔願意佢受苦，你唔願意佢怨你，所以你嘅主動啦，同佢和解，然後再嚟獻你嘅禮物。所以呢，除咗羅馬禮，其他嘅禮儀呢，就按馬竇呢一句呢，喺獻禮之前，彌撒中獻上禮品之前，先互祝平安，先彼此和解，然後再獻禮物嘅。固然羅馬禮呢，就按若望福音嘅傳統，放喺共用嘅時刻喺領聖體前，都要注意啊！今日聖經再次督促我哋趕快和解啊！趕快，否則對頭將你交俾判官，判官交俾差役，將你投入獄中。我哋講嘅心鎖，如果我哋唔寬恕，我哋唔主動嘅和解呢，唔係甘心情願呢，嗰把鎖仲係未開。怒字咧就奴隸嘅怒，喺個心上邊，你個心被鎖咗，唔開心，會嬲。啊，中文真靚，個心唔開到，趕快啦！所以我實在話俾你知，非等到你還咗最後嘅一問，決不能喺嗰度出嚟。多謝天主啊，俾機會啊！有啲嘢受苦係為你改過㗎，所以呢個苦咧係好㗎，因為你唔知苦就改唔到。譬如你嬲人嘅時候，你唔高興；你嬲人嘅時候，你唔開心。呢個都係煉獄嚟㗎，因為呢個唔開心，你想辦法去解決啦，咁就帶到呢，你個心要寬恕，要和解，咁呢把鎖要開啊！恕呢就係如上邊，心喺下底，如心就係恕，以心睇心，甘心而情願，咁愛弟兄，咁寬恕弟兄，咁你做咗啦，你做咗啦。對方係點呢？就需要靠對方嘅回應，但至少為你呢把鎖開咗㗎啦。希望如此啦，我哋大家都能夠甘心而情願嘅，好似《集禱經》所講，使我哋甘心情願，克己修身。我哋都要克己修身，而得到靈魂上嘅神益。讓我哋今日喺悔改之中，都求呢個恩典，就係甘心情願咁去行善避惡，甘心情願咁去愛弟兄姊妹。喺呢份愛裏邊，就甘心情願嘅去寬恕。
唔再計較㗎啦，因為我哋甘心情願，耶穌都係咁，甘心情願為愛罪人而交付自己嘅生命，為大眾作贖。